所以我成日都嗰陣時都諗一樣嘢，就係話，如果入到去一間真係 IT 公司，譬如話 System Integrator 或者 Vendor 或廠啊，咁會唔會有更加高嘅晉升空間，學到更加多嘅嘢呢？嗰陣時我就咁諗。我教我啲 junior 咧就係點呢？如果你每日起身返工，未出門口之前，你都諗緊可唔可提辭職信嘅話呢，你就應該去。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咪冇子啊！我係加拿大嘅 J Ho 啊，咁今日亦都係有老表喺我嘅身體，唔係喺我身體入邊。Hello。我哋今日都有老表喺度，係啦，我哋今日都有請到老表上嚟啦，係啦，咁啊亦都有到呢個 IT 嘅時候啦。OK， 今日我哋將會講啲乜嘢咧？就係屎忽痕啊！我哋今日叫做咩叫屎忽痕咧？就係有冇諗過咧？即係大家返工嘅時候咧，應該都會做下幾年之後就會有一個心態，究竟條路點樣行啊？應該轉工啊？又或者有啲乜嘢卡住自己啊？咁我就嗰日都喺度講咗我哋嘅第一日返工啦，係咪先？跟住老表亦都同大家講喺 IT 呢個行業度。點樣去maintain自己個 position 開始嘅時候咩心態？做嘢之後就慢慢有啲乜嘢嘅心態。咁我今日咧就係想講一啲叫做4年之後啦，即係講緊打咗4年或者7年之後嘅一啲叫做4年之癢好似人哋拍拖。早期我哋行內叫7年之癢嘅，即係7年嘅通常都嗰陣時係。咁依個年代近呢幾個 generation 啦，又或者近2010年打後就已經去到4-5年，就諗住會跳槽或者可能俾人刮角嗰啲嘢嘅。我未就係一個超級屎忽痕嘅人啦。你講到咁你好視乎你本身究竟個能力，或者曾經喺上集講過啦，你係咪已經啃過豬頭骨？你已經係攞晒嗰啲十字勳章，你已經喺間公司已經好出名，又或者已經你老細你個 line manager 已經好知道你係好勁，或者你可能你嘅客都有可能會揾你跳槽噶嘛。如果你 serve 個客 serve 較為好嘅話。好多種情況嘅，但係即係又去翻一樣嘢咯。究竟係咪以香港 IT 角度嚟講，係咪魚唔過塘係唔會肥咯？就真係咪要跳槽咯？呢一個問題面，我相信每一個人都比較一個主觀嘅睇法啦。OK， 與其講啲人點樣，不如問一問你啊，老表。你入行咁多年，你由僆仔做到而家呢個位啦。咁當初嘅時候。你嗰陣時叫7年之癢啦，咁真係咪真係7年之後你自己有冇呢一種感覺嘅咧？唔係㗎，我直頭係3年已經，我3年已經諗住跳槽啦。你3年已經諗住跳槽啊？咁為乜嘢原因啊？因為乜嘢原因你想？因為有樣嘢嘅，即係好似我上幾集都講過 ，IT 不停咁樣更新進步㗎嘛。咁我做咗3年啦，所謂3年 IT support 啦嘅情況之下，發覺喂，如果我做第4年、第5年、第6年都係做 IT support，咪好悶。一來課自己個人啦，二來個市場係咪真係會唔會去到飽和呢樣嘢呢？因為始終嗰個年代即係2000年2000幾年嗰個年代係 bubble 爆咗 downsize， 再加上再過多幾年就 SARS 啦，又 downsize， 咁係咪我轉工或者有所謂唔好話轉型啊，都係做 IT， 但係去做另一款 IT 會唔會好啲呢？所以嗰陣時做咗3年之後 IT support 之後，就諗住跳去做一啲自己想學或者自己想知嘅嘢咯。但係當初喺公司裡面冇一啲即係俾你多啲 opportunity 喺唔同。冇㗎。譬如話如果你有幸入到大嘅 IT 公司，你個 career 就一定好好嘅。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或者好似大部分人都要咁樣啦，你入咗間公司，嗰間公司其實都唔 core business 唔係 IT 公司嚟嘅。咁其實你個晉升個空間有限。以我為例啦，咁我做 IT support，咁我做咗3年啦，咁可能做 IT manager 啦。
咁啊，再過咗幾年啊，可能 IT director，但係圍繞住嗰間公司，而我做開嗰間公司其實係一間 hotel 嗰個嚟嘅。哦，即係你第一間公司。咁你變咗係一間中小。唔係 IT 公司，係間算係喺加拿大較為都叫有名嘅 hotel 啦。咁我做 IT support 嘅，咁你做咗3-4年之後，你一路咁上，或者做到諗住4-5年之後會上到咩位，其實你個上進空間唔係咁高咯，同埋未必有機會嘅，因為原因係始終我第一份工喺 hotel 做咧，佢 core business 係 hotel 啊嘛。咁你唔會無啦啦，你個 IT support team 或者 IT department 會多咗4-5個人出嚟噶嘛？咁你咪叫較為難晉升，同埋較為難去學到新嘢咯。因為就係做 IT support，你唔係一間 IT 公司啊嘛。所以我成日都嗰陣時都諗一樣嘢，就係話，如果入到去一間真係 IT 公司，譬如話 system integrator 或者 vendor 或廠啦，咁會唔會有更加高嘅晉升空間，學到更加多嘅嘢咧？嗰陣時我就咁諗咯。咁但係嗰陣時易唔易轉工啊？嗰年代就係 bubble 爆之後 SARS 係好難轉工咯。再加上我上集都有講啦，嗰陣時成日以為自己呢個懷才不遇啊嘛，咁即係成日覺得自己一出嚟，哇，秒天秒地秒空氣咁樣嘅個 style 咧，咁變咗你好多所謂 IT 工又睇唔上眼咯。即係如果係即係我諗住轉工啦，我做翻 IT support。何苦咧咁啊？即係都係坐緊同一個位就費事啦咁樣。費事啦嚇。咁但係你第二份工係跳咗去邊啊？第二份工真正去做咗 marketing 咯。都係加拿大嘅。加拿大係一間 disty 裏邊做 marketing。OK。即係早我個年代係未真係咁興叫 pre-sale、post-sales 或者 technical sales 嘅。其實嗰陣時我做所謂 marketing 就係真係pre-sale 嘅角色咯。即係喺 business。但係因為佢一間喺 business 一半係 technical 咯，因為始終嗰間係 distributor 嚟嘅，佢 distribute hardware 嘅。咁本身嗰陣時跳咗過去就做即係一半我哋叫 business development 啦，另一半係叫所謂 technical sales 咯。OK，咁你係奇怪嘅，由一個 program 轉咗去做呢樣嘢。咁你加拿大做咗幾多份工啊？嗰陣時開頭嗰陣時1、2、3、4份左右啦。計下先。因為我唔會做得長啊啲工，我覺得。即係每一間都係大約2-3年咁就。唔係啊，半年至1年。哇！都飛得好快。係啊！哇！你都好進取。因為有陣時發覺，因為始終我個人認為就係我仲後生啦，我25、26歲，我仲後生咧，我想睇多啲嘢，我想清楚我知道究竟唔同行，即係都係 IT 一行，但係唔同類型嘅公司究竟搞緊乜，同埋唔同 position 係做緊乜，所以咪做同埋唔同 position 做緊乜，我要搞清楚究竟發生咩事，所以就可能最短6個月啦，最長年幾咯。但係你見工嘅時候即係做完3-4年之後，冇人 judge 你呢樣嘢？有噶，因為做最早期啲 HR 咧，尤其是估我嗰代嘅 HR 係覺得你係成日轉工啊，成日跳槽啊，好唔 stable 咁樣。咁但係我成日都講一句，你哋公司俾 probation 俾我 probation 係雙方面，唔係單方面噶嘛。咁我覺得間公司又唔係好啱我，做落去又唔係好啱我，又或者我可能做咗半年，發覺喂，原來個方向又唔係好似你一開頭請我嗰陣時個 direction，咁我無需要喺度繼續同你喺度磨啊。即係我嗰陣時個睇法係咁啦，而家可能都係咁上下噶啦。其實而家都好多人都係咁睇嘅，其實即係冇乜進步空間，或者個思維唔啱，個人冇乜思維唔啱啦，冇乜進步空間啦。跟住之後就係翻香港做啦。之後就翻咗香港做，咁翻咗香港喺一間香港較為好大嘅 SI 公司啦，System Integrator 公司做啦。咁啊〜做咗一段幾長嘅時間嘅，其實都。但係你嗰陣時係點樣過去香港？你係即係我嗱咁樣講啦，有啲行業係可以
海外 interview， 跟住就過去噶嘛。有啲就真係，尤其是我知道我哋呢個圈啦，華人圈啦，即係我就外國仔多啲啦。咁即係我揾工都係世界各地咁抌張 resume，咁人哋online interview， 跟住邊度就 relocate 去嗰度嘅。我揾工就係咁嘅。咁對你嚟講，你嗰陣時係咪咁樣做咧？即係上網，跟住見到邊間公司就 online interview， 跟住先翻香港。唔係啊，嗰陣時係破釜沉舟，直接翻香港，跟住喺香港開始揾嘅。即係你搏一鋪，即係翻去睇下揾到。搏一鋪嘅咋，搏一鋪嘅。因為你冇咁記得嗰陣時嗰個年代就係 bubble 爆，跟住 SARS， 跟住 IT 行已經叫做走下坡。OK。咁你好多 IT 啲位咧，譬如頭先我講 technical support 啦、IT support 嗰啲都已經 outsource 咗或者 offshore 咗去其他公司。咁好多公司已經裏邊都冇咩 IT support 嘅人㗎，其實已經係 OK， 即係 in-house， 即係佢費事自己養一班真係 in-house 嘅，不如索性 outsource 咗個 IT service 俾一間 IT 公司啦咁樣。咁嗰陣時我諗係08年、09年，直頭係破釜沉舟翻香港，跟住喺香港先揾。OK， 咁你喺香港嗰段時間，即係我哋今次可以講啦，因為之前我哋第一集都講一講就係老表喺外國翻過工啦，係咪先？即係呢度做嘢啦，而家都係啦，都係加拿大做緊嘢啦。而家都係。與其咁樣嘅話，不如就講翻第一集嗰下 wrap 過去就係咁喺你跳槽嗰陣時，或者你屎忽痕啦，你翻咗香港啦 ，OK？嗰種工作嘅性質同喺外國有冇分別？好大分別，好大分別，好大分別。外國係你又唔可以話外國做嘢係較為 hea， 你外國做嘢係較為點講咧？好多好 systematic， 好多 procedure 要跟，你跟足先可以開波。你唔可以即係你唔可以偷步啊嗰啲嘢嘅。咁你香港嗰啲就即係我只可以講。香港嗰啲就係一同步一齊行，係同一時間做。咁你外國可能做嘢係可能做一單半單咁樣 project 嚟講，可能做一單半單。但係香港我做 project 嚟講，可能3、4單同步時間係咁行嘅。咁但係當初你哋嘅人工，你有冇衡量過人工㗎？我諗緊人工嗰陣時，我唔清楚而家會唔會高薪啲啊？咁嗰陣時其實都唔高薪㗎，即係香港 IT 唔係好真係唔係高薪㗎，因為你一來有好多人喺 IT 行㗎嘛，香港係。咁 compare 喺加拿大咧？加拿大你人工其實差唔多㗎啫，香港同加拿大人工，如果 starting 3、4年嗰陣時啊。個 range 差唔多，通常好多人都係稅前就多，稅後就差嘅，係啦。加拿大係啊，即係你記住一樣嘢，加拿大嘅入息稅好高，所以其實如果你講翻加拿大稅後嚟講，同香港差唔多嘅。OK， 咁你乜嘢驅使你喺香港繼續做？咁你喺香港有冇試過？香港試翻行好多次啦，係咪先？係啊，好多次㗎，試翻行，我成日都轉工㗎嘛，香港。但係我唔知點解轉來轉，但係我唔知點解轉來轉去都唔係淨係嗰幾間，我直頭係來來去去都係嗰間啊。咁但係你講到話哇加拿大咁悶啦 ，OK， 跟住個 opportunity 又唔係好高啦，跟住學嘅嘢好。係啊。咁你喺香港裏面係咪冇咁單一咧學嘢？香港嘅做嘢方法係死掂佢啦，簡單嚟講。又或者可能你要，即係你做嘢乜都要學，乜都要掂。OK。咁對於一個乜都想學所謂嗰陣時乜都想學嘅人，同埋嗰陣時叫後生啊。咁你咪多 opportunity 去學新嘢、知新嘢，同埋carry 唔同嘅 task 咯。譬如話你要寫多條文啊，你要做 project management 嘅嘢啊。唔同嘅 task within IT 呢一行咧都係。咁喺呢個位度嗱，你聽到啦，即係你去翻聽翻你就係你係一個好博學嘅人，係啊，你係一個好想學多啲喺，尤其是喺 IT 部門更加了解更多嘅嘢。咁你講到香港咁好玩啊，點解你會 pick 咧？
哦，翻嚟嘅，即係你話而家我發牌，我2-3年前。我唔係我講緊你嗰陣時話你牌喺嗰間公司裏面做咁，你都話你自己都有時屎忽痕，都轉工噶嘛。係啊係啊。但係點解會嗰時已經咁多嘢玩咯？唔係好啱你咩？悶啊！悶嘅原因係咩咧？咁多嘢玩，但係我嗰啲啊，我好衰格嘅，我真係名副其實屎忽痕嘅，就係你做完呢個 OK 做完咗啦，我又唔想做同一款，但係你公司入咧就可能幾年後又分同一樣嘢，又做翻同一個 project upgrade， 咁又唔想做嗰個 project， 因為我曾經做過啦嘛，所以我咪跳槽咯。嗱，呢個係我個人嘅屎忽痕奇怪嘢。呢個叔叔好麻煩啊！大家呢個叔叔好麻煩。我係簡單嚟講，我係喺我啲舊老細嚟講，個個都知道我好麻煩。即係我聽到我都覺得麻煩啦。加拿大話，我做呢個好揀擇，我即係衰啲講句香港嗱，衰啲講句香港嘅講法咪叫你揀 job 做咯。OK， 但係我嘅睇法就係話，喂，呢樣嘢我做咗啦，而家過幾年之後佢 upgrade， 又要我再瞓個身落去做，喂 upgrade 啫喎，唔使我啊，係咪先？咁我有 team 人噶嘛，咪佢哋啲後生上去咯，咁咪我去發展其他嘢啦。哦，即係你要每次即係點講咧？你唔係一個你每次有一個新嘅 project 玩嘅人，你好中意玩新 project。係啦，係可以咁講啦，啲唔係重複咯，即係對你嚟講，我覺得新 challenge 咯，係啦，即係用一個比較去睇一睇你嘅人格，就係比較中意 take challenge 咯，唔中意啲嘢 repeat 咯，係咯，咩屎忽痕咯，即係屎忽痕咯，呢個叔叔真係，即係呢個叔叔真係，呢個係我個人嗰個態度啊。咁其實嚟講，你如果真係諗住咗3-4年諗住跳槽或者係轉工嘅朋友咧，你要認清楚自己究竟有冇咁嘅能力啦。二來係個 market 容唔容許你咁樣轉工啦。咁你個 market 都有叫 up and down 噶嘛。咁你冇可能喺個大部分市場係差嘅情況之下去轉工噶嘛。同埋你轉工通常都係又揾咗份工先轉噶嘛，好少裸辭嘅。即係裸辭嘅定義就係你未到揾到份工，你已經辭職啦。咁你好少噶嘛，尤其是我唔 suggest 你做咗3-4年之後去裸辭咯。因為你真係要呢一代多啲咯。我聽到裸辭呢樣嘢好似會㗎，但係你有啲人家庭個 background 或者家庭個經濟或者佢自己嘅經濟容許到，咁咪做到咯。但係又唔係個個都得噶嘛，所以我唔 suggest take 咁大個 risk 咯。佢話我裸辭，我不如索性真係穩定咗份工，我先去轉咯。呢個較為叫好啲嘅 planning 咯。咁好，咁你嗱，咁而家你一路通常都係嗱，我哋應該我喺華人度識到一句説話啦，即係尤其是香港人啦，魚唔過塘就唔會肥啊，即係你要靠過塘一路升職啦。咁而家好似話你升到去一個位，就係而家你做埋 consultant 啦。咁其實喺 consultant 呢一個範疇裏面，係咪都係乜都掂啊？定係只係佢 specific 嘅位置咧？我喺 IT 同 OT 嘅情況之下，我乜都要掂。你乜都要？因為一來我本身做咗咁多年啦，20幾年啦，咁我參加即係有 join 嘅 project 都叫大 project 啦，識 design system wise、system architecture 做咗好幾個大㗎啦已經。咁過咗咁多年之後，咁梗係乜嘢都要㗎啦。咁講翻，如果你係3-4年之後轉工轉去做 consultant 咧，咁唔係唔得嘅，難啲咯。因為 consultant 即係顧問嚟講，有個好奇怪個守則啊，應該咁講，就係你要攞好多 cert， 你要攞好多國際公認嘅 cert， 你亦都要，如果你譬如話你係做一啲工程嘅，你要攞啲叫 charter engine 啊，即係 register engine 啊，嗰啲 professional engine 嗰啲 destination 嗰啲，即係所謂銜頭啦。咁你就喺顧問公司叫吃香啊、輕香啊咁樣。咁但係你攞咗唔代表你就掂噶咯喎，你一定要不停咁攞落去。咁但係你先可以長做咯。你都乜都掂嘅時候，
你個 pat pat 痕又喺邊度咧？如果即係而家如果你話我而家做咗咁多年啦，25年啦，工作經驗25年，咁喺依3-4年都係同一間公司做，只係唔同 branch 啫，一個喺香港，一個喺加拿大啦。咁其實理論上嚟講，我又唔係話好屎忽痕嘅喎，而家就老屎忽痕啦。而家係啦，而家就係老屎忽痕咯。因為你要睇一樣嘢，即係你話我係咪而家好屎忽痕？我可以答你唔係。OK。你話我係唔係屎忽痕？咁如果你覺得即係譬如我咁講，我覺得公司個 direction 錯嘅話，講我咪會屎忽痕錯。但係有個情況就係我之前都講過啦。咁你 overall 呢幾年啊，無論香港或者其他國家市道都唔好噶嘛。咁嘅情況之下，咁你咪唯有可能要搽多啲藥膏，令到自己唔好咁屎忽痕咯。一痕都唔可以俾你痕啊！呢個市道係咪？係啊，因為始終你市道唔好，你難去轉工嘅話，你冇可能拋走你而家嗰份工去轉咯。你要睇呢樣嘢咯，睇個市道為準咯。咁但係你喺你嘅角度裏面喺你個角度啦，咁大家都俾我戴一戴個頭盔先，因為都係以下嘉賓嘅意見啦、主觀性嘅諗法啦，或者喺我認知即係唔係咁多你哋呢啲咁嘅人啦，或者喺你嘅際遇裏面咁樣講，你嘅際遇裏面，你所遇到嘅而家呢一個年代或者呢一個generation 啊咁樣講，多唔多人屎忽痕嘅？1年左右就會有嘅，但係呢個 percentage 有個幾高咧？多唔多啊？多㗎，一半咯，至少一半或者60%。咁做咗1年之後就會諗。原因係乜嘢啊？係真係跳槽啊？原因係理所當然個後邊都係跳槽㗎啦。OK，咁問題就係睇下佢點樣同公司解釋啦。咁有啲通常嗰啲做咗年紀嗰啲又話可能學唔到嘢啊，或者可能佢覺得佢達唔到佢嘅目的啊。譬如話佢目的可能係學其他嘢，又或者可能學啲新嘢。OK，咁但係你始終係做咗1-2年咁樣，你好難接觸到咁多新嘢噶嘛，或者可能有啲大嘢你未必會真係接觸。我大嘢嘅定義係叫 mega scale project 啊，或者 large scale project， 又未必令到你參加噶嘛。咁但係呢個年代就可能做咗年幾啊 within 2年都會去諗呢樣嘢嘅。OK，interesting。會㗎。咁以前嗰代咧，多唔多人跳槽？以前嗰代咪以前係俾人刮角跳嘅，通常都係，即係會比較多俾人刮嘅，俾人刮。而家呢就係直接跳。俾人你對手啊，你公司個對手，你個 competitor 啊，你啲客都會嘅。即係你而家你感覺上就係而家就係佢係直接跳，以前就比較刮角跳。係而家直接跳，以前就刮角跳。係啊，係。而家就直接自己可能做1年幾就會諗住去跳槽咯。理所當然啦，如果你揾到份好過你而家嗰份工嘅，梗係你覺得 OK 嘅話，你負擔得到嘅，經濟冇問題，跳槽係冇問題啦。咁但係你要知道一樣嘢，我成日都講㗎啦。咁究竟你跳過去嗰份工係咪氹呢？即係好似我上集咁講啦，其實好多職位都係啲人走咗啊，或者升咗職啊，或者啲人退咗休，個個都升一級咁樣出嚟㗎嘛，啲位係。咁會唔會人哋高薪厚職俾你，就叫你過去填氹呢？你要清楚一樣嘢，問清楚呢樣嘢喎，又或者去 interview，知道問多啲關於嗰間公司或者嗰啲 project 去做緊咩 project。你自己去衡量究竟會唔會係由一個窿跳咗去另一個窿度咯。OK，嗱咁我可以問一問啦，即係都差唔多噶啦，都係。咁啊，如果咧有觀眾咧而家係處於一個類似屎忽痕嘅狀態，呢個階段啦，你會建議佢問自己一條嘅乜嘢問題，應唔應該跳定應該就要？咁問佢啲咩問題，去令佢有一個呢個屎忽痕應該係要搽藥膏啊，定係真係走啦？你用 very good question，跟住即係問嗰樣嘢。你用即係我如果要問一條問題，俾個建議佢哋啦。我只係話你可唔可以容許到自己經濟上出現問題啊？
即係你可唔可以 sustain 你個 living 先？係啊，即係英文就係簡單嚟講就係可唔可以 sustain 到你個 living 咯。OK，即係因為有幾樣嘢㗎，有頭先講過你攞錢你可以未揾到工跳槽啦，又或者你可能已經覺得我一定要走嘅，可能嗰邊間公司平等嘅條約、人工、benefit 我都跳嘅，咁但係你要知道一樣嘢，你跳咗過去之後嘅話，你諗清楚究竟你可唔可以 sustain 到咯，可唔可以頂得住咯？因為你有可能跳咗過去都話啦，你可能一個氹跳去另外一個氹，可能你未跳之前個氹冇咁深，你跳咗過去個氹更加深，你唔知噶嘛，始終都，所以你嘅 expect 一樣嘢就係你跳咗過去之後，如果都瀨嘢嘅話，你可唔可以生活到咯？即係真係唔係你期望嘅嘢，係啦。係啊，因為現實係啦，因為現實好殘酷啊！因為你即係我見過好多工嘅，我亦都見過閹過好多人。係現實好殘酷㗎，公司其實可以即係衰啲講嗰啲 HR 可以唔好話你嘅，佢講啲唔講啲咯。OK，即係或者俾啲好含糊嘅嘢咯，含糊嘅答案你咯。譬如話你問佢做緊咩 project，可能佢話做緊某個大型 project。佢未必會講晒所有裏邊嘅嘢，可能佢做大型 project 裏邊其中一忽嘅咋，又或者已經呢個 project 開咗波，前人走咗，而家就變咗個氹，所以就要請個人快脆填嗰個氹。就好似上次你講嘅填氹啦嗰陣時 ，OK。所以你要跳槽嘅話，最好真係唔好攞錢，揾清楚嘅工，即係睇清楚啲工，揾到嗰份工，閹咗嗰份工。你問清喺 interview 問清楚究竟嗰份工做啲乜嘢，究竟發生咩事，咁你先至可以較為安全啲去叫所謂跳槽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又係好危險嘅其實。咁我亦都嗱，咁啊節目啊都差唔多尾聲啦，已經。我問埋你最後一條問題啦。呢個問題咧我都覺得幾有趣嘅。OK， 我都係你哋啲朋友就要出嚟。我覺得呢一個係比較似一個心態嘅一條問題。佢話啦，就係如果一個人咧喺間公司喺度，即係喺間公司裏面又冇乜點，譬如又冇乜期待。OK， 你覺得喺呢一個狀態裏面，呢一個人啊，佢算唔算響起一個應該要係啦 scratch the butt 嘅警號咧？即係需唔需要 alert 下呢個感覺咧？唔需要咯，因為我覺得喺我睇法嚟講，佢可能好甘於現狀，好甘於現狀。OK， 係啊，因為我真係識咗啲人係諗住喺公司畫圖畫10幾年㗎，真係有咁嘅人。即係佢完全對公司係冇乜期待，乜都冇㗎。總之我有糧出，我份工較為 stable 平穩。定時出糧有 benefit，OK， 咁佢可能覺得我畫10幾年、20年圖都冇問題㗎，有咁嘅人喺度㗎。OK， 咁即係咁，但係呢啲個佢甘於現狀嘛。咁但係唔進取嘅人咯，咪好似一啲會算。你唔係話佢，你唔可以話佢唔進取，佢甘於現狀，佢覺得而家呢一刻係最 stable。佢人生係最 stable、最安全，所以佢就甘於現狀咯。情願命。咁如果話 situation 係情願命聽呢個 situation 咯。咁其實最危，即係如果你要頭先你嗰條問題，其實應該係要問翻一樣嘢，究竟嗰個其實唔係話佢冇寄託喺公司，亦都唔係話冇對自己冇要求，唔係話佢對公司冇要求。你可能嗰個人幾時會所謂想跳槽呢？就係佢開始覺得公司個 direction 同佢嘅 direction 開始唔同。咁會唔會去到一個位就係話呢啲人亦都會係一個比較 risky 喺間公司裏面嘅心態？唔係㗎，你冇話唔 risky 嘅，冇呢樣嘢嘅。你嗰個 job 或者你個 role 咧，你未必去到咁高級咧。你公司未必會當你係一個 risk 嚟㗎。即係如果你當一個上司見到一個
一個員工做啊36嗰種感覺。係啊，冇問題㗎，只係佢交到貨咪得咯。佢冇要求啫嘛。嗱，公司對佢冇要求，佢又冇對公司有任何要求，佢又交到貨，我哋公司嚟講可能出到糧俾佢，係咪先？又冇問題㗎，即係佢成日搽藥膏就得啦。我又唔使交佢人工，係嘛？係啊，佢甘於現狀嘛。佢甘於現狀就等於頭先你問嗰啲問題，佢甘於現狀嘅話，佢冇乜所謂嘅喎。公司對佢嚟講冇乜所謂嘅喎。所以呢啲人都唔需要 advise 佢進取啲啦，試下點。冇㗎，好視乎佢個人點樣覺得佢覺得好 stable， 佢人生係諗住 stable 咁樣嘅話，冇問題㗎。係咪先？咁點為之？你話個公司角度會唔會覺得嗰個人走係一個 risk 咧？一定係有嘅，但係通常係越高級嘅人個 risk 先越大嘅。即係如果你講1-2年你又跳槽嘅話，其實公司唔當係 risk 嘅。就算你做7-8年，公司都唔會當你係 risk。你未上到去 upper management 啊嘛。你好多嘢你唔知嘅，即係嗰啲我俗稱 business development 嘅嘢，你哋好多人都會唔知嘅，你未去到咁高級你唔知嘅，所以你要發覺一樣嘢，你越高級嘅人咧，所謂 notice period 啊，即係你辭工個期咧係特別耐嘅，即係你可能而家可能你後生或第一份工可能2個禮拜或者4個禮拜咁講啊。你去到某啲upper management 或者 middle management，你可能3個月通知嘅要。OK，依個情況就會好正常，就公司就會覺得呢個話其實係好 critical。如果呢個人走咗嘅話，就係一個 risk 咯。咁譬如去你而家嘅角度啦，嗱，最尾真係俾你去諗下啦。你以前係中意試翻人跳嚟跳去啊？如果而家俾你遇到一個真係又係成日試翻人好似你咁樣嘅跳嚟跳去，你會覺得呢個員工係一個乜嘢人咧？用翻你 personal 嘅諗法，你會唔會請呢個人啦？定係咯？定係你有啲乜嘢 concern 喺呢個人度咧？與其講好嗰邊，不如講下呢樣。你對呢啲咁嘅人會有 concern 咧？應該係咁講。你對呢啲人會有 concern？嗱，如果佢係得嘅話，我唔 care。OK， 冇 concern。但係你唔驚佢入咗你公司之後冇幾耐又咁樣？即係我成日都個趁熱起快咯，係啊，真係趁熱起快。OK， 即係你我請咗你做幾個月走冇所謂㗎，即係衰啲講句一雞死一雞鳴啊，我咪再請人啫嘛，係咪先？但係如果你見到佢 resume 喺公司運作，你唔會去 evaluate 佢，或者去。如果 resume 係或者 CV 係咁寫嘅話，你咪 interview 再問。有啲人有啲好 traditional 嘅 HR 或者其他人就會覺得成日跳啦，見都費事見。但係譬如尤其是呢個年代啊，喺我哋 IT 呢行嚟講，跳槽唔係一件唔見得光嘅嘢㗎。跳槽可能幾個月3-4個月就可能，即係可能做3-4個月啲人就會跳槽㗎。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咯，你有可能之前轉工嗰一刻你望得唔夠清楚，點知發覺跳咗另一個氹度，你覺得個氹仲深過你之前嗰個氹，你咪即刻要走咯。即係叫佢填氹喺嗰個位啦，即係翻頭先我哋講嗰個。係啊，咁我淨係字面上 CV 請你嗰陣時，係啊，你係做6個月啦，一年轉一份工唔緊要㗎，我 interview 再問你啫嘛。即係我驚你成日轉工，我驚你唔轉工啊！嗱，真㗎，我哋係啊，喺我哋 IT 呢行咧，我驚你唔轉工啊！點解咧？如果好簡單啫，有一個人做咗3-4年 IT support， 跟住轉咗份工，走咗去試1-2年 programming 咁講，同一個做咗7年 IT support 嘅人，你會揀邊個？咁我視乎個 position 啫，係嘛？係好視乎 position 啦。咁如果身為我哋呢啲顧問公司，我會揀邊個啊？我梗係揀佢會轉過即係轉過工嘅轉工嘅人，係啦，即係起碼原因佢可能接觸多啲嘢啊。喺顧問角度嚟講，要接觸好多嘢噶嘛。你可能接觸多啲嘢，你轉工可能接觸咗其他嘢。咁喺我幾個舊老細角度咧，嗰陣時我問過我啲舊老細嘅，我成日轉工噶嘛。
咁啱得咁巧，我有個老細請咗我5次添，我亦都走咗5次。咁我最後一日離開香港，我同佢食飯，我就問佢，呢樣嘢，就係話，即係會唔會係成日轉工嘅人會影響到佢去請人個態度咧？咁佢嘅答案好特別嘅，佢嘅答案就係話，因為嗰人成日轉工，佢可能帶到好多唔同新嘢入嚟公司。而依時依一刻，我哋公司可能需要一啲唔同嘅 direction， 或者 think out of the box， 即係唔好再咁即係封死自己 narrow mind 去諗嘢。所以我呢個老細請咗我5次，我走咗5次就係咁解。咁即係其實有少少都同頭先有少少 conflict 咁，即係如果嗰個人係你話有啲人真係好嚮往嗰個揼石仔，真係係啊，唔需要升職揼石仔啦，當 program 揼石仔。係啊，咁係咪頭先咪同嗰個請人嗰個有個 conflict 咯？去翻嗰個位，你話最驚佢唔跳啊嘛？頭先係啊，最驚一啲唔跳嘅人。好簡單啫嘛，我咪答翻頭先答翻你咯，你頭先答咗自己啦，就係話視乎個工嗰個 position 個 role 係啦，做乜嘢啊嘛。咁我頭先舉個例就係佢一個我係請 system integrator， 佢做 IT support 做咗3年之後轉咗做 programming， 之後走嚟見我呢份工。一個做咗7年 IT support 嘅人，我係一個 system integrator， 即係砌 solution 嘅人，我梗係要嗰個人識多啲嘢啦。我一定唔會揀個7年嗰個 IT support。咁但係如果你始終係 IT support 咧，你亦都係請緊 programmer， 咁有一個所以咪去翻好 scenario base。係啦，有一個就係又做過 system， 又做過 programming， 係啦，可能3年 system， 3年 programming， 咁會點咧？呢個位？呢個情況咧，因為IT 啲位好奇怪嘅，所以呢個情況又有唔同嘅。呢個情況係點去睇咧？你做咗7年 programming， 我要知道你7年寫過啲咩 program， 用啲咩 language 寫。如果你7年內都係用同一隻 language 寫同一樣嘢，我未必會請你，因為冇學過新嘢，係嘛？你因為始終個 position 喺一個顧問又好，一個 system integrator 砌 solution 嘅人都好，你要係多樣化去 handle 嗰啲 task。OK，如果你即係好簡單啫嘛，你寫7年 website， 你淨係識用 HTML， 我依邊係冇錯，我有個 web UI， 但係我唔係用 HTML， 咁我點請得你？做咗雖然你已經寫咗7年 HTML， 即係寫 web。咁即係所以我頭先咪就係話你要問翻嗰個人，究竟你7年內寫個咩 program， 寫個用咩 language 去寫咯。咁即係如果佢係答到或多樣化嘅話，佢咪會較為好過另外一個咯。因為另外一個咧就係話做咗3年 programming， 跟住走咗做 system 咁樣啦，做 hardware system 嗰啲。佢嘅 benefit 就係兩邊都識，可能識多啲嘢。如果喺一個 SI 角度個位嚟講，或者顧問公司嚟講嘅話，佢識得多啲嘢嘅話，佢咪可以砌到個 solution 出嚟咯。其實我哋拜電影今日啦，都係咁講啦。即係就算嗰個人唔 pat 痕，好向往，即係喺我嘅角度啦。如果我去為呢啲人去講一樣嘢，對我自己嚟講，其實都算一個 alert 嚟嘅。因為對我嚟講就係、可能話佢真係好似你話，佢好向往做呢一樣嘢啊，佢點都好。但係可能佢冇諗過，如果有一日間公司，因為對我嚟講，公司未必永遠都留到你。如果有啲乜嘢死人冧樓啦，我哋嘅佢就都有機會裁你噶嘛，係咪？咁即係其實呢一班人都要去明白到，除咗你而家好向往你做緊嘅嘢，都要去學一啲新嘅嘢，去幫你當有啲乜嘢事嘅時候，你轉工都容易啲啦，係咪即係呢個意思咧？可以係咁，即係可以咁解釋咯。即係其實嚟講，你可以覺得我好向往呢份工，但係你要有警惕性，喺嗰度，唔好話真係冇所謂嘅，公司依世都唔會炒我㗎。嗱，冇公司好難，依世都唔炒人嘅。佢一公司唔掂嘅話就會炒㗎啦。OK，即係業績唔好就會炒。所以你可以繼續向往你份工，但係你有警惕性。俾人 lay off 咗啦，裁咗出啦，
俾人鋸咗啦。咁你同個 market 個需要你接翻軌咯，唔會俾人 outdate 咯。因為呢行始終係不停咁去，不停咁樣去 improve 噶嘛。咁亦都係pat pat 痕嘅朋友，亦都唔好咁開心，OK 係嘛？都係嗰句啦。但係都需要去 understand 好多嘅嘢先可以。你要清楚你 pat pat 痕係一時意氣用事 pat pat 痕啦，定話真係每日起身好似呢個叔叔咁啊，係嘛？想辭工。好悶因為嗱，首先一樣嘢好悶咧，就唔係 pat 就唔應該 pat pat 痕嘅 ，OK？呢個係我奇特嘅諗法嘅啫。我教我啲 junior 咧就點咧？如果你每日起身翻工，未出門口之前，你都諗緊好唔好提辭職信嘅話咧，你就應該去準備去揾定另外一份工啦。所以呢個係我叫 baseline 咯，即係總之你每日發覺，我唔想翻呢份工，我究竟病假又好，辭職又好，定遲到又好，點都好啦。其實呢樣嘢係一個先兆，係你個人對於份工已經唔係咁睇好咯，所以係時候要轉工咯。其實最簡單嚟講，冇話用年份啊、1、2年啊、3、4年或者6、7年去轉工咯，睇你對間公司點睇。咁好啦，咁我哋今日亦都好多謝阿老表今日過嚟又同我哋講下啲 IT 嘅返工啊，我哋由開頭係講緊IT 係啲乜嘢啊，到大家入職啊，跟住之後點樣喺間公司裏面慢慢生存啊，到而家如果大家 pat 痕嘅話，今日都有好多建議，就算你揼緊石仔嘅朋友啊，OK 都要諗一諗個後著，係啦，咁因為公司永遠唔會係always not shaking，OK，永遠都有機會去震嘅，咁所以都要為自己做好一個心理準備。後生嘅你啦，或者好似頭先阿老表講啦，如果你對每日翻工你都有一個係咁舒服嘅心態咧，都要為自己嘅前途去着一着想，睇下係咪你諗一諗咯，係啊，揾一間真係適合你自己嘅公司繼續走落去啦呢條路。咁好啦，我哋今日就多謝老表過嚟啦，咁啊亦都係啦，大家希望可以 CLSS 我哋，如果中意呢一類型片咧留言多啲俾我哋，咁亦都係啦，咁 IT 嘅嘢咧就永遠都好多嘅，咁我希望咧可以繼續請老表上嚟講類型 IT， 譬如部門啦，或者而家嘅睇法啦，科技資訊啊，都可以叫老表上嚟同大家解釋下嘅。咁亦都係啦，老表亦都有個少少嘅無定向 YouTube channel， 咁啊記住 follow 佢。應該我會擺翻個 card 喺上面嘅，係啦。咁多謝會多謝今日每一個人過嚟嘅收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